喂，大家好啊！又係我 Steven 吃喝玩樂嘅喎。今日咧又到呢一個點心放題嘅時間啦。係啦，今日咧就嚟到尖東嘅千禧新世界酒店咧食一個點心放題啊，就係一個午市嘅點心放題。呢一間咧就係桃李啦。桃李咧我之前都有試過呢一間餐廳嘅，咁但係咧都係一段時間之前啦。咁呢一間嘅點心放題咧都叫做係比較高質啲嘅，咁我記得即係我諗差唔多2年前食過咧，其實我都覺得佢個質素啊同埋個環境啊整體方面都係唔錯嘅。經過一段咁長嘅時間，睇下佢有冇咩變化咁樣啦。價錢方面咧，佢咧就係740蚊2位嘅呢個，咁但係可以咧 join 佢酒店嘅會籍咧就會即刻有75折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呢一個會籍咧，亦都可以即時已經可以登記啦。140蚊乘點75兩位，即係555蚊2位啦。除翻2就係277蚊，咁可能加埋1咧，大概300蚊鬆啲到咧，已經係全包㗎啦。呢一個嘅放題咧，就由12點食到下午嘅2點半嘅，逢星期1至5先至有供應嘅啫，大家就要留意啦嚇。係啦，特別中意咧就係佢呢個款式咧就好夠多嘅，咁呢個 menu 咧佢就好清楚啦，咁有頭盤啦、點心啦，仲有一啲湯啦、菜、炒麵飯同埋一啲甜品咁樣嘅。其實每個界別咧，其實佢嗰個選擇都唔少嘅，即係佢好平均嘅。主打一定係點心噶啦，菜啊、甜品啊、同埋湯啊、飯啊嗰啲咧，每個界別都有4-5款嘅選擇嘅，就唔會話好 dry 啊，同埋嗰個 combination 就會多啲。咁呢一個亦都係我覺得佢好嘅原因。所有嘢加埋晒已經係27款，即係接近30款唔同嘅點心。即管咧同大家咧再試下呢一個嘅點心自助點心放題佢嘅質素係點啦喎。咁佢上菜速度都幾快嘅，即係我哋啱啱坐落大概10分鐘左右到咧就已經嚟㗎啦，即係攞打完咧啲嘢已經落嚟㗎啦。第一個咧就係嚟咗個春卷啊，見到咁個春卷咧狀咧就唔係咁整齊啦，春卷皮咧就開始有啲腍，咁啊切開咧見到裏邊咧就有啲蝦啦，原來佢裏邊咧就仲有啲芋頭啊，即係佢咬入口呢個感覺就冇咗春卷嗰種爽脆感啊。咁我寧願咧就係要翻一啲傳統嘅，即係有蝦啦，可能有啲韭黃啊，入口咧就比較爽脆一啲。咁呢一隻咧就比同埋咧見到佢都係油份比較多，即係見到個碟底咧都係開始滲油嘅。所以咁其實呢個基本上都冇乜咩問題嘅，你齋普通食菜嘅啫。咁但係咧佢咧就嗰個蠔黃醬咧就擺得太多，咁樣令到咧即係你一路夾咧入口咧就幾膩嘅，即係啲蠔油啊而且嗰個味道咧又會好鹹啦，所以佢又要落翻少啲就反而比較好啲啊。呢個飲茶必定要嗌嘅蝦餃啦，就牛肉啦，仲有呢個咧就係菜苗餃，咁佢每樣咧都係可以2粒咁賣噶啦。最緊要咧，我見佢啲蒸籠咁啊，見到其實都幾乾淨嘅，即係我好驚咧，即係你去飲茶咧，嗰啲蒸籠咧又發晒毛啊、黑晒啊嗰啲咁。咁佢呢一度咧就好乾淨，你見咧佢應該都唔知係咪換個套全新嘅，你見啲邊嗰啲咧，嗰啲蒸籠咧好乾淨下嘅，咁呢個係抵讚。落到嚟咧全部都熱辣辣嘅啦，咁啊即刻可以試下先。咁啊蝦餃咧其實任食啊，一定大家要知道係任食嘅質素都係幾飽滿嘅。不過咧佢個蝦餃皮咧就有啲巢啊，即係佢拎出嚟之後咧就擺咗一陣，顏色咧都係算係雪白，算係 OK 嘅。咁你知隻蝦餃算幾靚？咁啊一隻大蝦裏邊，咁啊蝦餃皮咧都係偏向比較薄身啲。咁但係咧裏邊咧就冇乜咩筍絲啊咁樣，主要都係蝦同埋滴咁多少少嘅豬肉嘅味道咁樣。好啦，咁呢個牛肉啦，佢就分開有醃汁咁樣分開上。咁呢牛肉咧就好簡單嘅，咁啊肉比較偏向深色啲。咁呢件牛肉咧好靚。哎呀，咁佢本身呢個牛肉咧搓得好滑嘅，有芫茜啦，有馬蹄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款咧係甚至好過好多即係散叫。一啲酒樓散叫嘅質素嘅呢隻，呢一隻咧就係菜苗餃，咁啊好靚仔下，醬卜卜咧。其實呢啲餃最緊要咧就係個皮唔好厚，要夠醬卜卜，即係裏邊嗰個餡料要夠多。咁好不幸咧，即係爭少少咯。你見呢個咧有少少爆咗，個皮咧就有啲裂開，咁佢可能就蒸嗰時咧過少時間，所以就爆開少少。咁但係咧個皮嚟講都係幾靚嘅，幾薄身啊。菜苗咧有啲蝦咧，少少豬肉咁咯。
咁但係個菜苗咧轉大波數嘅，即係個餡料啦，個皮咧都幾滑㗎，呢個菜苗包。好啦，咁跟住啊到呢一度嘅其中個重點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喺 menu 度寫住嘅一個叫灌湯餃，正式嚟講叫嘅浸湯餃啦。佢就唔係傳統嗰隻，係啲湯咧喺出邊嘅，浸住一個餃咁樣。咁個餃咧其實嗰個包咧都係幾靚嘅，同埋成個餃嗰個形咧都係出到嚟嘅。嗱個上湯咧，我覺得幾好，因為咧佢好清嘅，好清甜嗰個味道，唔係好多油啦，你感覺到唔會有咩負擔嘅飲落去。咁你可以飲1-2碗都冇問題嘅，見到。咁係幾靚嘅，都有翻個底味喺度啦，個湯係唔錯。蟹一啲蟹肉啦，有啲蝦同埋啲蟹肉喺度咁樣嘅主要。咁其實有啲即係叫浸湯餃啦，佢裏邊咧就會有名貴啲，可能會擺啲瑤柱絲落去啊，咁啊令到個口感更加有層次。咁但呢隻咧就係生拆咗嘅蟹肉同埋蝦為主嘅呢一隻。咁所以整體咧就我覺得始終呢個係放題啦。咁佢如果係段位上嘅一個灌湯餃啦，咁裏邊咧即係個蟹肉啊同埋啲蝦咧都新鮮嘅，你會食得舒服嘅。咁只不過咧即係佢個餡料唔會話好靚，唔會話俾到好多你咁樣啦。咁但係整體我都覺得係合格嘅呢隻嘢。跟住咧就腐皮卷，呢隻腐皮卷咧就覺得好似一般啦。首先咧佢就有少少窿嘅，見到呢度嘅側邊呢度有少少窿啊。咁佢收得埋咗少少，咁同埋咧個形狀咧就唔係好平均。呢一隻就脹啲，呢隻係扁啲，咁啊比較散啲我覺得。咁同埋出到嚟咧個油分啊比較多啊，變咗咧其實個底都開始有少少腍啊。咁呢個情況咧就同頭先咧春卷有少少類似嘅，個油分都係比較多，同埋個皮唔脆啊。咁可能油氣嗰方面咧，酒店咧就要留意下，可以點樣去改善一下啦嚇。比較硬嘅。咁裏邊咧都係主要都係蝦為主，冇乜其他嘅材料啊。呢個比較單調咯，呢一個腐皮卷啊，覺得佢啊，係呢個叉燒酥。咁咧摸下特登摸下個碟個底嘅，都係熱熱地嘅。咁佢嗰個 size 咧就細件咁樣滴滴色色嘅。本身上面啲芝麻都好多，你見到啦，都俾到好多。反而咧好似仲好過頭先嗰啲點心嗰啲炸嗰啲嘢添。嗰個餡咧都擺得幾多嘅，個皮咧就唔會好厚啦，個底唔會好油喎。反而呢一個咧仲好過個春卷嗰啲，呢個係 O K 喎。仲有一個咧臘味鮮蝦鯪魚球，咁佢呢一隻款咧原來係炸咗嘅鯪魚球，咁我嗌得1粒嘅啫。咁佢裏邊咧就係當然係鯪魚肉、少少蝦肉，同埋咧側邊嗰度咧見到一啲臘腸，細粒咁樣嘅。出奇地咧睇佢樣好似唔係幾好，咁但係咧原來食入口咧幾好食啊呢隻嘢，同埋佢嗰個臘味啊、臘腸個味道咧就非常之突出。個鯪魚肉咧打得都幾好嘅，有少少彈性，咁我覺得呢一款咧就幾好食嘅。試下呢個啦，呢一款我都自己中意食嘅，就係一個金錢肚。咁佢呢一啲咧就金錢肚就唔係話好大塊嗰啲嘢，切開一條條咁樣，咁有啲蘿蔔啦。咁個醬咧其實好似咧個質地咧都幾濃厚咁樣嘅。其實如果佢用多翻有啲豆豉啊，有少少辣椒啦，咁啊會更加香口嘅。試下先，正常厚度 size 啦呢一隻。嗱呢隻我啱啱試過咧，我就覺得佢一般。咁啊最主要咧就係個金錢肚有少硬，同埋呢個味道咧相對較為單調，即係佢純粹係一個類似比較淡味啲嘅蠔油汁喺度咯。咁所以就冇乜咩層次感嘅。牛柏葉，咁呢一個咧就好似都幾好，因為睇到咧都比較嫩啲啦呢啲牛柏葉。咁有少少葱啊、薑啊、葱啊咁樣係幾唔錯，因為見咧其實我都話過佢本身個料靚咧，個牛柏葉咧幾爽嫩啊，完全冇韌冇渣嘅。咁呢個咧都係1人嘅份量嚟嘅，留意翻。所以咧，因為我見咧其他嗰啲太大碟咧就費事嘥咗啦，係佢寫到明係菜心苗嚟嘅。咁我呢個見到咧都係幾靚嘅，同埋咧留意翻呢啲菜咧，好多係調料大細都係差唔多，就唔會話好岩殘咁啦。而寫到明用呢個雞油去做啦，嗰個菜心咧表面咧都會比較靚啲，因為佢真係用個雞油啊。咁咧用雞油，既然用得雞油咧，應該係比較滑啲啦，同埋有少少香嘅。炒米粉咧呢一份都係1人份啊。咁其實佢都，我覺得個份量都適中嘅。咁其實個料咧都有嘅，即係都唔係話得個名咯。
都幾爽嘅，同埋佢個米粉咧，留意翻咧係好幼嘅呢個米粉，佢就冇話一餅餅啊黐住晒咁啊，都幾算係爽身嘅。不過佢就冇剪咯，呢度你睇下佢成條咧係冇剪過，佢剪一剪會好啲。咁樣嘅呢個 combination 咧，即係咁樣食法咧，我覺得係好搭嘅，因為本身呢個咧有少少似嗰啲台灣炒米粉咁咧，係非常之輕盈嘅。咁再加少 XO 醬咧，再撈埋咧就好香口。再加呢個雞油菜心苗咧，係幾 OK喎。呢一 set 咧，好似啲粉麵鋪會食到嘅嘢嚟咁啊。燒賣啊，爭啲留咗嗌呢個燒賣。蟹子就有隻蝦咁啦，呢隻咧都係啲豬肉燒賣啱蒸出嚟嘅，睇個勢啊。都有嘅，都有啲蝦咁樣啦。冬菇啊嗰啲就冇，咁試一試先。即係成隻蝦咧都好飽滿嘅，咁啊都有少彈性咧豬肉，咁但係就唔係話特別出色咁樣咯。壓軸登場咧就我唔記得嗌嗰個湯，咁但係咧周圍啲人試過咧個湯就好好飲，見到咧非常之濃嘅呢個湯。呢個青紅蘿蔔煲瘦肉，咁嚟到呢個色就非常之對版啦。咁同埋咧有馬蹄喺度啦，有少少，仲有啲栗子。咁唔怪之咁濃咧，即係煲得耐咧，呢個咧就係一人嘅份量嚟嘅呢一個湯。咁我試下先。哇！呢個湯好飲啊！今日我覺得呢個湯咧，哇，好正喎。咁呢啲咧，其實佢都係每日嘅老火湯，其實一定咧係轉嘅，即係大家嚟一定唔同嘅。但係呢個湯咧，佢裏邊有馬蹄啦，有栗子啦，青紅蘿蔔瘦肉，佢個味道好甜嘅，同埋咧佢煲到咧有啲混濁啊，個味道咧係出晒嚟，即係材料個味道出晒嚟，好順好潤喉嗰隻嚟喎，呢隻湯咁好飲，原來佢仲落咗陳皮喺裏邊。即係呢啲普通嘅老火湯，佢都俾到啲陳皮咧個甘味出到嚟。怪之個湯係 OK 喎，真係。譬如呢啲甜品咧，就一路做少總結啦嚇。咁我哋甜品咧就有4款嘅，有紅豆沙啦，亦都有呢一個嘅千層糕。另外就布甸啦，咁樣呢幾款嘢嘅。咁其實咧就個布甸咧，你夾得起上嚟咧，都見到咧，即係有啲芒果蓉喺度嘅，即係其實都係幾大碗咁。咁同埋咧，佢嗰個千層糕咧都幾鬆軟喎，即係都係唔係話死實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同埋咧，佢入口咧嗰個味道咧都係幾平均嘅，都唔會話好甜。咁啊，整體我覺得今日其實都係叫做 above average 啦。其實做樣嘢都做得算係幾好㗎啦。咁啊，放題嚟講亦都冇漏單啦。出食物嗰個時間亦都幾理想嘅，即係冇話好慢啊嗰啲咁樣。咁另外服務都係唔錯嘅。我覺得整體上邊咧，如果大家嚟咧，即係呢個價錢咧，即係佢係即係大概300蚊到一位啦，可以埋到單嘅啦。咁我覺得都係完全咧就係合理範圍之內嘅。咁啊對比起一啲咧，譬如真係好平最平嗰啲啊，講緊100零蚊嗰啲咁樣咧，即係我都去過，之前都去過幾間100零蚊啦。咁喺呢度食嘢咧，其實咧就點講咧？佢係食翻 quality 嘅，佢俾翻個質素你啦，有咁靚嘅環境啊咁樣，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時間冇咁趕啊。咁一般咧即係100零蚊嗰啲咧，即係講緊係90分鐘左右到咁啦。咁其實都係比較趕急嘅。咁但係呢度咧就12點食到2點半，咁啊多成個鐘。不過對比我之前過嚟咧，曾經試過咧，以前我可能會俾90分，咁呢一家咧我又覺得整體可能嗰個有時咧啲嘢比較油咗啲啦，譬如嗰啲炸嗰啲嘢啦。咁啊，整體上我會略調低少少俾佢啦，即係俾80分佢左右啦。咁但係其實整體上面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嘅。咁所以今日咧大致上就係咁啦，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一類型嘅點心放題嘅影片啦嚇。中意嘅記住咧俾個 like 啦嚇，仲未訂閱撳個訂閱掣。咁同埋咧 share 俾咧中意香港點心嘅朋友，等佢哋知道咧而家香港究竟個食物質素去到邊度啦，同埋個飲食文化究竟有咩變化啦。好啦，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就見啦。係咁先，拜拜。